即係金沙洲只係講佢係一個島，但係咧你係都要規劃嘅話，其實佢仲屬於廣佛共管。就話有機，你唔好咁樣啊嘛。呢個寫到明啊，公港品質係啦。即係唔擦邊啦，唔敢再咁樣。好啦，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比較特別啦。今日我哋由呢一個車裏邊嘅視角開始咧，帶大家遊廣州。嗱，咁而家呢個位置大家已經認得啦。我哋而家咧係喺呢一個東風路上邊。咁今日我目的地咧就係去一個以前屬於點講啊？屬於佛山，但係而家咧又屬於廣州地方啊！我哋今日咧要去呢一個金沙洲咁呢個金沙洲呢個地方咧，我相信應該好多觀眾應該係唔係好熟悉佢嘅，或者講可能都係對佢嘅印象停留喺以前咁咧，而家咧佢係生咩樣嘅咧？今日咧我哋帶大家去行行，跟住咧亦都帶大家睇一睇啊！如果我哋自己開車嘅話咧，要去金沙洲咧，要點行一條路？金沙洲屬於邊個區啊？荔灣區係啊，金沙洲屬於荔灣區。咁我哋而家咧一路由呢一個東風路跟住咧上呢一個德麗立交咁一直過去。而家係東風西路。今日咧其實係放假㗎，咁咧見到路上咧其實車並唔係太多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大概係去到點半鐘左右啦。其實點講咧？嗰個位置好尷尬嘅。以前嘅話咧，即係我查嘅資料並唔多但係據我了解就係以前咧買咗樓喺嗰度手機信號都屬於係佛山嘅。其實佢同佛山應該係屬於廣州同佛山交界嘅一個島。咁其實咧呢個島最大嘅問題就係咧上島咧只有那麼一條橋咁而家當然啦唔止㗎啦，而家咧就有地鐵啦。咁所以咧，以前我哋應該講係2000年上下嗰段時間咧，咁聽到金沙洲咧就頭都赤嘅，因為要上島咧，意味住咧就要塞車而家我哋喺呢個德麗立交一直上去咧，跟住就過呢一個西長立交咧，就一落橋就已經係去到㗎啦。睇起身好似好順咁條路，但係實際上咧，如果真係上落班高峰期咁計咧，就係呢個上橋位就要可以等你大半個鐘頭時間。特別係之前咧，呢個德麗立交仲要重新整過嘛，所以咧就更大鑊啦等嘅時間咧就更長。而家咧就整好啦翻修完畢之後咧，稍微順暢啲啦。兩邊都仲有好多嘢喺度整緊。整乜嘢？呢度係地鐵嘛，徵咗啲樓嘛。呢個就係之前廣州風風火火話嗰個叫咩西村西村定係西村定西牆應該係西村地鐵站即係徵晒樓，跟住要喺度再起嘛。左邊都仲有好多喺度起緊嘅樓，冚唪唥都起緊。即係呢度下邊係增槎路。係啦。富力半島即係已經過咗河南。唔係，都係荔灣。荔灣。
呢邊咧就非常之密集嘅叫做居民區啦，住嘅人非常多。想當年好多人即係話講啊，話俾人呃咗過嚟啊，因為咧上落班啊，交通各方面都唔係太方便啊。增槎路以前成日聽電台都成日播呢一邊嘅，係啊，交通好擁堵。係啊，但係我就諗金沙洲其實係屬於白雲區咧，定係荔灣區咧？可以查下。金沙洲其實以前係屬於佛山南海，其實講法交界咧就好交界啦。咁你夾硬要規劃咧就係南海邊邊。係嘛？咁而家咧，而家係屬於白雲區啊，定係屬於荔灣區？因為我嘅理解應該係屬於荔灣區嘅，但係咧佢又屬於同增槎路交界，增槎路應該係屬於白雲嘅。白雲金沙街道。哦，咁就係屬於白雲區啦。佢原名叫做尋豐洲啊，本身就係由廣佛共管嘅，所以佢有一半咧就係、白雲區，有一半咧係屬於佛山嘅女水大瀝，所以到而家都仲係即係金沙洲只係講佢係一個島，但係咧你係都要規劃嘅話，其實佢仲屬於廣佛共管。廣佛共管區域係嘛？怪唔知咧話俾人呃咗啦。嗱，咁啊開車咁計啊，咁啊只能夠就那麼一條橋啊。而家我哋過緊嘅馬上要到嘅呢一條橋啊。嗱，其實我哋見到對岸咧車係非常之密集嘅，因為咧由嗰邊出嚟市區咧就全部逼晒喺呢條橋上面。咁我哋而家入去咧，算係你可以講係錯峰啦嚇。嗱，咁大家睇到嘛？咪就叫金沙橋咯。嗱，大家見到面前咧冚唪唥喺度起緊樓㗎。但係咧講真，喺呢邊起，其實啲樓並不是那麼值錢啊。而且咧，而家應該廣州嘅話，好少人就會考慮買金沙洲㗎。都有，但係可能偏唔算太多數啊。因為而家廣州樓價跌得咁犀利，其實市區同樣嘅價錢咧，其實都可以買得到，交通更加方便嘅。所以呢啲橋、呢啲隧道全部都冇收錢嘅入口啊？冇啊，過去免費嘅。係啊，咁過嚟梗係免費啦，仲收錢鬼嚟啦，真係。本身都雖然話唔係好遠啊，即係你話如果由呢度咧，你譬如話開車咁計，我哋開過嚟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係嘛？東風路過到嚟係嘛？咁但係你睇到嘅成個景象咧，就係嘛就好唔一樣啦，因為你見到金沙洲咧，其實有少少城中村咁嘅樣子嘅。哦，咁而家就叫做入到嚟金沙洲啦。已經係啦。原來啱先經過嗰條金沙洲大橋，03年先通車。佢喺通車之前咧，就只能夠靠渡輪。係啊。所以佢係完全係隔絕嘅喎。係啊，好慘㗎，所以點解話唔中意嚟金沙洲？咁解大家都唔想嚟。孤島喎。係啊，真係一個孤島。咁但係我哋嚟都好近嘅喎，10零分鐘就。咁有橋咪係咯，有內環路駁住，梗係㗎。你逼地鐵都好快㗎。寶寶巴士。係嘛？呢度有寶寶巴士。咁好多呢啲附近咧，其實就大家能夠睇得到嘅狀態就係佢就係咁啦，即係有啲樓有新有舊，跟住咧又有啲城中村咁樣。嗱，呢個花園都仲叫做尋豐花園啊。係啊，呢度尋豐江啊嘛，5號線尋豐江站。2015呢個叫鳳沙係嘛？地鐵2015年先開通啊！冇錯。
錯啦。所以呢個地方咧，就你話佢好新都好新下嘅。唔係，佢係呢個島係好舊嘅。舊肯定舊啦，只不過係話呢啲所有我哋目前見到嘅呢啲嘢嚇，我哋眼前見到嘅呢啲全部都係好新嘅。就係從呢條金沙洲橋開咗車開咗係咯，先開發咯。即係03年之前，佢仲係好破敗、好落後嘅。嗱，但係而家咁睇啊，其實咧基本上咧喺呢度嘅生活嘅咧，基本上啊講緊嘅都係基本上都係廣州人啊，車牌全部都係粵 A 噶啦，咁就好少話仲見到粵 Y 即係南海噶啦，冇噶啦。嚟旅遊嘅多咯，可能係或者係順路經過嘅多，但係你話喺度生活嘅咧，應該大部分啊，佔大部分都係廣州人嚟嘅。就係當時話，我記得好記得啊，當時呢度賣嘅話咧，即係講緊2000年上上下下嗰段時間，可能都係講緊3、4千蚊一個方，咁啊貴起身咧，可能都有成5、6千蚊一個方嘅。啊，咁啊呢個就已經係一個非常之係嘛，非常之有吸引力嘅價錢啦，相對廣州嚟講。啊，唔知有冇記錯嚇？咁啊，59年其實話廣州啊，跟住呢個係咯，唔至於吧？呢個地方確實係啊，即係始終都係2000年之後佢先至開始發展。原來宋代就有㗎啦，因為佢係珠江長期嘅泥沙沖積形成嘅一個小島仔啊。係一個島，然之後咧佢就一直都係有碼頭，所以咧島上咧一直都係農耕嘅。沙鳳啊，唔係鳳沙，沙鳳一路。啱先佢哋叫沙鳳村啊。呢邊咧其實冇咩名勝古蹟啊，但係咧就係純粹即係話呢個區比較新，但係咧佢又屬於比較靠近市區嘅一個地方啊嘛，所以咧就帶大家過嚟睇一睇。今日我哋會去佢呢度最大嘅一個商場行一行。係嘛？其實睇起身成個狀態都其實係唔係好似廣州啊？我覺得咁闊嘅路。鳳崗社區。以前啊，即係有呢個金沙橋之前啊，佢咪以耕田為主嘅，跟住出行又依賴渡輪，嗰陣時人口得2萬咋，叫做戲稱為廣州嘅西伯利亞。犀利。所以唔開發唔得咯呢一度。你要解決一下廣州嘅人口壓力先得㗎。你睇而家幾多人喺呢度住啊？呢個島而家人好密集咯。從03年開通嗰條橋，06年就喺度動工大興呢一個房地產，跟住從2萬嘅人口變到而家20萬。係嘛？即係20年內。而家呢度人口好密集㗎啦，而且仲有好多產業咧。華為廣州研發中心。係啊，就喺呢個附近。係啊，就係2020年，即係先6年前。所以應該都好多外來務工人口啦。但有粵醫啊。實有粵醫啊，咁近，只不過係話你車肯定係粵 A 嘅多啊。嗱，其實我哋馬上到啦，我哋要睇目的地咧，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叫做永旺金沙夢樂城。
先呢度係盛產葛啊，甘蔗啊。好啦，咁我哋揾位停車先，跟住停咗車之後咧，再同大家喺度行一行啊。好啦，啱啱落咗車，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一睇啊呢邊啲情況。咁我哋今日行嘅呢個地方咧叫做永旺夢樂城啊。睇到前面咧啊，有高樓啦，有山有水啊。呢個咧就係呢度啊最大嘅一個商場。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入去行下嘅。係啊，呢邊嗱車場好大，超大一個車場。咁啊，好似即係美國咧沃爾瑪咁樣嘅。跟住咧，除咗地面之外啊，佢仲有地下停車場。好啦，咁我哋入到裏邊先。屋頂嗰度有停車場啊？係咪？屋面都仲有啊？唔係啩？所以咧，其實你話佢話點解呢度可以有40萬人住喺度咧？常住人口咧，咁啊基本上都係依靠呢啲大型商場去支撐住嘅。好，我哋入咗去先。嗱，咁啊入咗嚟商場之後咧，咁啊簡單睇睇啦。呢個商場咧，其實係同呢一個永旺啊，即係一個日本嘅百貨集團咧，應該講下就係由佢哋去做投資，然之後咧，就好似百貨中心咁啦，就有各種類型唔同嘅一啲商戶咁啊入嚟啦，而且咧做得非常之好嘅係咧，佢哋會有一個叫咩會員感謝日啦。呢個咧其實係我覺得係比較能夠增加客戶黏性嘅一個操作，就話佢係無論係食嘅、買嘅、用嘅，所有嘢咧佢都係有折扣嘅嚇，只需要你係會員啊，而且每月嘅20號、30號翻嚟咁就有折扣。咁啊，附近生活嘅居民咧，其實對於呢樣嘢咧，其實係冇咩抵抗力㗎，所以咧，一般嚟講都會俾呢種操作咧，就叫做深度綁定，以及咧喺呢度叫做加盟咗嘅商戶咧，基本上嚇我哋見到嘅都係同永旺呢個集團咧深度綁定咗嘅。咁所以咧假如啊喺呢度開一間店咧，咁你去到其他嘅夢樂城咧，其實都會揾到一樣嘅。呢樣嘢係佢哋屬於係集團策略咁咯。其實呢個商場就唔係話啲咩好高級啊，賣啲好貴嘅嘢嘅商場啊，就係好社區化嘅，好居民化嘅商場。亦都係我哋啲市民咧最中意行嘅商場啊！就係消費又唔貴啦，啊選擇又多啦，有得食有得玩啦，乜都有啦咁。呢個犀利啊！呢個豪華科技品牌極氪啊！香港買好貴啊！係啊，香港而家咧呢台9X啊，杭州灣富里南啊，非常之受歡迎啊！包括呢台009 MPV 啊，呢台車喺國內嘅價錢啊，俾大家睇下。啊，就係咁平嘅啫。國內都要45萬，邊度平？你知唔知道去香港幾錢啊？你可以查下啊。嗱，呢台車咁樣啊，叫杭州灣富里南。咁啊，唔同佢賣廣告啦嚇。只係講俾大家知咧，而家國內啲國產車咧，特別係嗰啲保姆車啊，同埋嗰啲啱先睇到嘅嗰啲 SUV 咧，其實就基本上啊喺國外海外嘅市場應該都賣得好好。包括係啱先我哋所講嘅港澳地區啦，以及係有啲品牌去到中東啦，啊有啲去到美洲啦，其實都銷量都係好好嘅。好多小朋友啊，呢個分享。係嘛？梗係啦，啊，區冇咁梗係啦。嗱，平時喺金沙洲嗰啲人咧，真係確實冇咩可以做嘅時候咧，就只能夠嚟呢度消遣啊。品牌其實都係啲大眾品牌啊，優衣庫啊，有 Uniqlo 啊，運動品牌都唔少嘅喎。嗱，你平時見到嘅基本上喺呢度都有啊。Outlet 添喎。所以咧，其實喺呢邊咧就
有一個感覺就係咧，你就算唔離開呢一個金沙洲咧，基本上生活喺呢度都冇咩太大問題。永樂先多人。係嘛？呢度一共有4層啊。咁啊，5樓就係屋頂停車場，唔大呢個商場。冇啊，冇西城都會大。即係而家所謂嘅荔灣領展啦，我哋都係習慣叫西城都會。呢邊咧係有地鐵嘅6號線，但係咧正常啊，我哋喺市區咧就唔會特登坐地鐵入嚟呢度行街嘅。但係佢哋會搭呢條線出去咯。係啦，嗱，我哋嚟睇下廣州咧，而家買Apple 嘅產品啊，即係講電子產品啦，唔單止係 Apple， 係有國保嘅。佢係寫到嘅每件補貼最高係500蚊啊。唔係，其實我查過咧，佢哋只要下載雲閃付呢個 app。然之後咧，下載咗之後綁定咗自己嘅銀行卡咧，應該係香港銀行卡都可以嘅。跟住再定位，只要係定位喺廣州，佢都可以領補貼嘅。其實唔單止喺廣州啊，深圳咧都有補貼嘅。佢睇你定位，主要係。係啦，咁唔同地方享受補貼唔同，但係就即係價錢方面大同小異咧，都係大概500蚊左右啦。咁啊，所以係啦，咁啊，所以咧。基本上，如果我哋翻嚟國內咧，如果想買啲電子產品啊，包括手機啊、電腦啊、平板啊，乜嘢都好啦，甚至乎手錶啊、智能手錶咧，其實都係有折扣嘅。哇！你睇下而家呢啲賣衫，佢又賣花咁樣喎。係啊，依家呢啲係混合式嘅商店啊。嗱，裏邊咧見到有花賣，有衫賣，又有嗰啲用品啊，乜都有得賣啊！而家係興呢一種，唔可以做單一產業。混合型嘅商店啦。嗰邊賣毛巾啊。係啊。玩具啊。除咗食嘅冇得賣之外，基本上就係一間小超市啦。哇！我哋行另外一邊啦。呢度1樓係賣科技產品。2樓咧就係服飾，3樓咧就係配套，4樓電影院啊。5樓係停車場。5樓係停車場，行下呢邊。1樓都係1樓，負1層就已經係又係停車場。呢邊咧1樓嘅呢一 part 應該基本上都係食嘢㗎啦。食咩口味都有。係啊，想食咩都有。蘭州牛肉麵。乾蒸排骨啊！唔使去容邊啦，唔使去容邊咁辛苦啊，唔使3點鐘排隊。我講嘅係凌晨3點啊。即係食個排骨飯。係啊，容邊排骨飯啊嘛，凌晨3點開始排。幾點開門啊？咁3點開門咯。凌晨3點開門啊？係啊。咁做到幾點啊？唔知啊，反正就係你晏咗冇得食㗎，朝早冇得食㗎啦，中午就食晒㗎啦。人哋就係正常開盤時間就係3點，唔係宵夜。咁神奇？係啊。係啊，茶餐廳啦。Pizza Lover 啊，呢個 Pizza Hut 咧，而家咧。係啊，就係屬於肯德基㗎啦，佢唔係單獨嘅集團，喺國內已經俾肯德基收購咗㗎啦。你咪話我呢度啲鋪頭，即係唔醜樣喎，唔係話嗰啲好
所以其實呢個商場咧，真係我覺得係屬於金沙洲嘅人民啦，生活核心點啊。食嘅又多，食嘅又多，買嘅又有。好啦，我哋去超市睇下啦。咁佢哋嘅超市就唔需要講啦。而家仲排緊隊啊！嗱，呢間壽司店，哇，好誇張啊！而家咧仲有人排隊㗎。啊！而家我好中意食連鎖壽司啊！中間全部都係賣嘢飲啊，賣零食啊。好似而家永旺都改。有呢啲炸串咁樣賣喎。哇！呢個冷櫃睇身。好似永旺都興呢一種喎，出邊就全部都係啲咁樣嘅小食店，入邊就做永旺。類似於 food court 咁咯。係。food court 都越開越少咯。呢間算大間。聽講呢個新加坡品牌，唔知啊。係啊，係新加坡，一直都係啊。好啦，咁我哋重點行下一樓、二樓。一樓嚇，因為2樓、3樓以上嗰啲咧，可能就人會比較少啲。係啱先喺門口冇睇到啊！咁平嘅？19.9嘅哈根達斯啊，仲要買1送1喎！排晒長龍啊！好啦。入到嚟都仲係做呢啲細個嘅餐牌嘅。佢主打一個無邊界啊嘛，呢個就係我哋國內好火嘅飲奶茶嘅，主打一個平啊，所以你見到幾多人排隊，幾平咧？4-5蚊人民幣一杯嘢飲啦。嗱，隔離呢個賣緊10幾蚊一杯啊，邊有人等㗎？係嘛？呢個就係差異性啦。消費降級啊嘛！而家啲草莓平翻，39.9一斤。大盒嘅69.9。呢間算比較大間㗎啦。其實你生活喺南方嘅幸福感就喺度，綠葉菜、水果乜都有。嗱，我哋睇下啲菜，娃娃菜7.9啊，500克啊，算好貴㗎啦。嗱，呢度啲菜算好貴㗎啦，但係咧都有平嘅。嗱，有3.9嘅，不過咧3.9就大概300克到啦。全部都嗱，甚至乎而家好興食咩板藍根啊！冇嗱板藍根咁樣。板藍根有菜。同菜心差唔多樣。食起身有少少唔同啦。而家唔見咗個品牌喎，叫公港。冇㗎啦，咁擦邊呢個事情。唔係，佢公港，唔係真係公港。個牌子叫公港啊嘛，即係啱先所講嘅係嗰個牌子叫公港蔬菜，係個牌子叫公港，但係唔係佢啲蔬菜係公港㗎。呃到你啊！係啊，問你死未？呢啲貴族嘢啊，有機菜啊。就話有機，你唔好咁樣啊嘛。呢個寫到明啊，公港品質係啦，即係唔擦邊啦，唔敢再咁樣啦，廣告法唔允許啊。都有啲擦邊咁都冇問題㗎，話俾你知個品質好啫。係啊，依家呢個時間咧，佢哋未係最平嘅時候啊嘛。去到幾多點平咧？大概差唔多收檔8點半到9點嘅時候咧，嗱呢啲咧全部打6折嘅，咁佢哋咧就好多人過嚟買㗎啦。買雞啦，這個價啦。佢烤雞啊！係嘛？係啊，真係好香喎！新鮮上肉12.9。
隻骨14.9。超市入邊都係幫你斬埋㗎，斬斬埋冇話唔俾。整嘅，肯定要處理嘅。唔似我哋東北啊，人哋唔睬你㗎，你叫人哋幫你片。誒，呢個咁熟口面嘅？啊，呢個係咩咧？呢個咧係我哋去黑龍江啊，我哋去哈爾濱嘅時候成日見到啊。呢個咧係俄羅斯嗰邊最出名嘅一個牌子。咁佢哋咧有單粒裝賣嘅。光產啊！係嘛？代理商啫。咁啊，呢度賣幾錢啊？24.9一大包啊！嗰度咧係賣1蚊雞一粒。阿飛賣得少嘅，如果阿飛唔好生意咧，佢就呢度。星期二。係啊，逢星期二咧就節上節又有咩積分啊咁嗰啲嘢，咁啊所以咧係啦，咁啊所以咧星期二咧呢度係最旺嘅。嗱咁今日見到咧人又唔多啊，工作人員比人要多。嗱啲牛奶唔使睇啦，肯定咧係國外牛奶係會品質同價錢都比國內好嘅嚇。未咯，呢個係舊版本啊，新版本嘅話咧，佢會天鵝城下面嗰個。冇錯啦，佢會更加多一啲熟食啊，會更多一啲現場製作嘅東西。咁啊，呢間咧係舊版嘅嚇。呢個舊版嘅話，其實咧就即係唔係佢有問題啊，冇問題嘅，只不過係咧佢互動嘅形式冇咁高啊，即係冇咁多啊。新版本咧，佢就會有好多一啲工作人員提供服務同你互動嘅地方。過年啊，全部都賀歲。嗱，開始賣呢啲送禮㗎啊，各種各樣嘅咩堅果啊、曲奇啊、酒啊。咁啊，過年倒計時咧，開始我哋自辦啲年貨。啲咩嚟㗎？哇！大廠出得出啲大包裝。呢啲啊，39.9蚊一桶係咩嚟？成桶都係薯片嚟嘅，有幾高咧嚇？有幾高咧？嗱99啊！哎呀，一隻腳咁長啊，好誇張！嗱，一黃黃幾大包。我細個過年啊，最期待就係可以有包徐福記嘅糖。係嘛？嘉頓。啊，嘉頓嘅利是糖，係啊，過年就藍罐曲奇，仲有瑞士糖，而家唔見有瑞士糖嘅。嗱，散裝咯，散裝都冇啦，全部都賣零食嘅。好啦，基本上洗頭水咧，國內同香港港澳啲價錢嘅名啊，完全唔同噶喎。啊，咁梗係啦。即係可能國內國外啊，消費習慣唔同咧，就係我哋國內主打就係咧，佢要品種多啊！即係譬如話，我買一隻餅乾都好，佢會有好多唔同亂七八糟嘅品牌啊！咁咧，所以咧佢就會形成咗選擇非常之多，但係咧佢嘅量唔會好大啊！可能國外就係鍾意因為大家都要即係住得遠啲咁啦，所以可能去 Walmart 買咧，就係一買就係家庭裝咁啊！最少嘅顆粒度係一粒一件。係啦 ，OK， 出去啦！呢啲位置咧就係自助結帳機啊，一部手機唔需要人嘅。咁啊，直接就自己買完自己俾錢，
咁啊可以出翻嚟啦。係啦，嗱，而家仲有啲咁樣嘅玩法㗎，就係我用手機落完單之後咧，其實佢都喺呢度執完之後咧，直接就會送上門啦，送貨範圍都幾誇張㗎，500蚊啊，20公斤免起送費。好啦，嗱咁啊呢個咧，我覺得係算係比較成功嘅，即係話永旺係屬於受到電商嘅衝擊嚟講比較細嘅一個百貨企業啦。啊，就唔止話我哋好似見到啲好傳統嗰啲譬如話王府井執咗啦，喺廣州嚟講係嘛？係啊，東山百貨都算係好㗎啦，喺咁多個裏邊嚟講，好似你話廣百啊、新大新啊咁，其實邊有人行㗎？係咪先？冇可能見到咁多人嘅。咁啊，東山百貨咧都因為有附近啲街坊支持，所以咧都唔算少人，係嘛？所以咧，其實佢算係喺中國呢個電商咧競爭咁激烈嘅環境裏邊咧，永旺算係存活咗落嚟，並且係革新咗㗎啦。好啦，咁啊，今期睇咗呢個商場啊，咁啊簡單地帶大家睇睇民生啦。咁啊，廣州咧每日都係有變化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中意個頻道嘅都要點一個訂閱嚇，咁我哋持續會更新，每日睇啲唔同嘅內容，睇下廣州新面貌。咁我哋下期咧再同大家去睇其他地方。今期我哋睇咗咁多先，下期見啦，拜拜。